咁喺呢度更正下啦，呢條題目咧計錯咗數，應該係答案係正1/3嘅。咁樣同學仔話聽啊。咁我重新計一次由頭，好冇？咁咪查咗先啦。好啦，點解最尾答案係呢個答案咧？首先咧，呢兩個向量嘅共線咧，咁其實就係爭個常數啫。咁所以咧 b 減 ta 呢件事 b 向量減 ta 等於翻1/2個 a 向量減3/2個 b 向量。咁咧點打等咧？就中間爭個常數啫。咁你叫 lambda， 我叫 k 又好，本書就用 lambda 啊。lambda 好啦，咁我哋乘開啦。b 向量減 ta 向量個 lambda 乘入去啦，1/2個 lambda a 再減3/2個 lambda b。咁咧就對比下啦。b 向量同 b 向量部分相等，所以咧一等於-2/3個 lambda 係啦。咁 a 向量-ta 同埋-2/1個 lambda a 係相等嘅，咁所以-t 呢件事等於翻1/2個 lambda。咁由上邊條式咧計出嚟 lambda 係幾多？lambda 就係-2/3。咁再將-2/3代翻喺下邊呢條式裏邊啦。-t -t 照抄啦，等於1/2乘以-3/2。咁你乘埋即係-t等於-3/1，咁 t 就等於1/3。咁係啦，咁所以 t 嘅答案就係1/3。咁到嗰陣時就可能計呢度漏咗個符號啊，寫漏咗，所以爭個符啫啊。咁你留意小心啲計數啊，爭個符就錯㗎啦。